咧就介紹我哋身上呢件 top。我想講呢件 top 個質地係真係超級舒服，佢100%都係羅塞爾。羅塞爾好嘅成分咧，其實佢係一個天然嘅成分嚟嘅，所以佢嘅親膚度係非常之高。如果咧你係好怕熱啦，同埋好怕去貼肉搭肉嗰啲質地咧，咁羅塞爾咧，我諗你應該非常之中意。咁大家其實都知羅塞爾喺夏季入邊其實經常都會用啦，再加其實呢個成分係非常之昂貴嘅，即係佢係唔係普通嘅合成成分，佢真係純天然嘅成分去提取出嚟嘅。所以佢個質地咧，啱啱阿 Yan 其實拉一拉俾你睇咧，成件個質地一來彈性係啦，同埋佢嘅透氣度係非常之好，亦都係因為透氣度好啦，所以個件其實好薄嘅，我哋都會有少少帶透嘅效果。咁呢件衫咧，我哋分咗細中大，所以就算有啲肉地嘅客咧，都完全係着到嘅。即係如果你係39寸、40寸胸、41寸胸，都完全係着到嘅。咁你哋揀咧，嗱，因為有彈性啦，阿 Yan 佢32寸胸，佢就剛剛好啦。我係30寸胸咧，我係有啲鬆嘅，我自己衡量想要鬆身啲，定係想冇咁鬆身啦。咁如果你哋唔想顯肚腩咧，你哋預鬆啲啦。咁我哋分咗細中大，32寸胸、33寸胸我會建議揀細碼啦，35、36、37揀中碼啦，38、39、40寸胸咧就會揀大碼。咁呢件衫咧，只係需要睇胸去揀就得㗎啦，除非個肚腩好大先會揀啲再大啲嘅 size 啫。同埋佢呢度有個牌嘅，咁個牌係見唔到，因為佢係會有個車線位喺度嘅，有個框框啦。咁其實睇下你自己，如果你係真係好想要個牌嗰啲，自己就接咗佢就得㗎啦。咁另外咧，佢係比較透嘅，所以你自己就揀翻適當啲嘅內衣去着翻入邊就好啲㗎。同埋佢好嘅地方同一般嘅 polo 有咩唔同咧？一般嘅 polo 咧，其實佢呢度會有紐扣啦，同埋會反折嘅。咁所以咧睇落去前面就好似好臃腫咁。如果對於可能就係胸比較豐滿嚟講咧，前面咁臃腫未必係特別好睇。咁但係對於如果好似我哋中意呢啲比較睇落條頸顯長啲、修長啲咧，佢個 V 領簡直係命中我心，因為我中意啲 V 領嘅嘢嘅。同埋咧佢反領其實真係好特別，佢唔係嗰啲企領啊，唔係咁樣。我唔中意企領嘅，我係真係中意呢一種貼住喺度喺膊頭嗰種感覺咧。所以佢讚係真係個舒適度咯，佢個舒適度真係好啱夏天。我會形容咧，佢係比你着棉質仲舒服咯。棉質有時候嘅地方咧，唔好嘅地方就係你着上身咧，佢會好容易潮之餘咧，兼且佢會有少少厚度，你嗰種親膚感冇呢一種咁有彈力喺度，佢好似好治愈嘅感覺，所以超好超好。同埋佢通常衫嘅色有黑色、白色同埋呢個灰色，係啦，三色細中大3個碼。